脫髮都係呢個都市裏面現代人常見嘅情況。今次我哋就發起咗呢個素人計劃，收集咗10幾份嘅申請表，附上咗佢哋頭髮嘅情況。咁我哋喺篩選之下呢，我哋就揀咗3個個案出嚟，我哋分別會進行跟進同埋治療。咁大家我哋一齊嚟睇下成個過程啦。每分鐘敲出嚟。我哋中醫究竟又有啲乜嘢可以參與同埋介入嘅呢？我叫 Carrick 啦，今年29歲，一直都有人講過嘅，可能唔想承認啦，咁都冇理到嘅，直至去到24、25度，好似真係有呢個情況，咁就不得不承認。主要應該係額角位啊，前面一張位同側邊嘅位係好似一個 V 字咁樣，其實都好多時會俾人開玩笑咁樣講嘅，咁呢個都冇辦法啦，因為俾人取笑都個心唔會好過得去邊。主要咁係因為壓力嘅，因為我細佬啦，佢都冇咁嘅情況，即係屋企人都冇咁嘅情況。我希望可能額角呢個可以同翻前面一張睇齊翻，即係條髮線可以向翻前線。有試過去嗰啲類似 hair 嘅 treatment 嘅頭皮清潔啦，跟住就可能俾啲營養精華之類，咁個效果其實唔明顯。OK， 咁劉生嘅話咧，佢最想改善頭髮嘅問題咧，一嚟就係個髮線嘅問題，可能尤其男士嘅話咧，主要係髮線嘅時候咧，嗰個 M 字嘅位置咧，兩邊嘅額角咧係比較向上。而家呢個係肉眼睇㗎啦，咁我哋之後咧會用放大嘅去睇一睇佢呢兩個位置毛囊嘅情況係點樣。佢咧普遍咧一個毛囊可能係1條啊，跟住可能配一條好幼嘅頭髮咁樣。有毛囊嘅位置都係到嘅，只不過咧，例如佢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啦，就好明顯係冇咁活躍嘅，即係佢連毛囊都冇埋啦，咁佢呢種髮線向上移就好難再透過中醫嘅方法去處理。男士脫髮裏面咧，大家都應該聽過呢個字類嘅雄激素所引起嘅脫髮，可以係因為有家庭嘅遺傳嘅因素啦，又或者咧好多時候係生活方式，例如我哋所講嘅壓力啊、飲食習慣嘅改變啊等等，咁而令到咧呢個雄激素過高嘅，體內嘅呢個 DHT 太高嘅話咧，咁佢就會開始攻擊我哋嘅毛囊細胞，令到佢嘅生長周期咧就大大咁樣縮短。首先就係咧佢會開始慢慢變薄啦，變幼先嘅。放大去睇嘅話咧，一個毛囊裏面咧佢可能得1條啊，甚至2條頭髮，或者係咧全部都係我哋比較幼細嘅頭髮啦，俗稱叫做嗰啲 BB 毛。咁久而久之咧，佢就會開始出現呢個禿嘅情況。咁而並且會慢慢向上移嘅。我哋今日咧為劉先生所做嘅呢個療程裏面啦，佢會包括頭皮針啦，咁咧我哋再去用藥嘅，包括大家聽過嘅側柏葉啊等等，用呢個藥物咧，咁然後改善佢體內呢個 DHT 嘅水平。頭皮針嘅話咧，都係圍繞住咧佢脫髮比較明顯嘅地方啦，同埋相應嘅穴位咧，咁我哋都會進行施針嘅。即係如果佢係好唔活躍嘅，令到佢肉眼都可以見得到實質嘅變化嘅話咧，咁時間可能會長一啲。咁我哋而家咧所做緊嘅咧就係頭皮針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好似一個好細嘅錘咁樣，但係佢上面咧其實係有7支針。呢個啲頭皮針咧亦可以叫做咧7星針。咁咧就係透過呢個係古時嘅時候就有咁樣嘅記載啦，尤其處理鬼剃頭啊等等。好多身邊嘅朋友啊都會試好多唔同新髮液啊、育髮液啊等等。但係呢度要俾一個 tips 大家啦，都建議大家咧去揾一啲註冊中醫師咧，可以去考慮做一做頭皮活化嘅呢啲療程啦，又等個頭皮細胞咧係活躍起嚟嘅，咁佢先能夠去吸收到呢一啲嘅精華。如果唔係毛囊細胞嘅情況咧，都係一個休止期嘅狀態嘅話咧，咁其實落好多嘅生髮元素落去咧，個效果都唔係好顯著嘅。好咗少少嘅，今日先俾21樣。梁醫師用嗰個電話照嘅時候，就睇到好似係生多咗毛毛咁樣。咁喺呢一個個案裏面咧，因為係髮際線嘅位置比較脫髮比較明顯啦，咧就用咗頭皮檢測嘅鏡頭啦，去對比咗咧第一次治療啦，同埋第4次治療之後咧毛囊嘅情況啦，同埋佢頭皮嘅情況嘅。
咁喺第一個禮拜裏面咧，油脂分泌咧都係比較旺盛少少啦。每一個毛囊咧，佢嘅毛髮係比較稀疏啦，可能主要咧都係見到有一條啦，並且冇其他生長中嘅毛髮嘅。咁喺4個禮拜之後咧，佢都會有一啲位置咧會有因為油脂分泌啊而有少少嘅炎症反應，但係補片咧頭皮嘅情況嘅油脂分泌係減少嘅。咁而喺毛囊裏面咧，亦都會有開始生長嘅毛髮。呢個係我哋4個禮拜嘅跟進之後嘅情況啦。咁成個過程裏面咧，我哋都淨係用中醫嘅方法去介入嘅。